貼埋個窗度喺度搲咗出，又係嗰句對白，放我出嚟啊！歡迎收睇《南秀浪之都市鬼話》，今次會講日本一個女子非常咁好彩，連續住到2間凶宅嘅。聽鬼故之前，請先訂閱呢個頻道同埋點讚分享。講呢個女子之前，先講另外一個男子喎。佢個名叫大黑天，我相信唔係真嘅姓氏嚟嘅，係一個網名嚟嘅。喺網絡上佢都有啲名氣啊。因為而家佢都會分享翻自己嘅一啲靈異事情，佢自己啦、佢個妹啦，同埋佢嘅家族咧，都好多怪事發生過。咁大黑天除咗有鬼故之外嘅背景，有乜嘢咁特殊咧？佢以前咧係曾經任職過 SNK 呢間公司。如果係老機迷的話咧，應該會聽過 SNK 啦、Neo Geo 啦，呢一部機唔詳細講啦。咁即係以前又係街機，又係可以買翻屋企玩嘅一台咁特殊嘅遊戲機。有咩經典作品咧？餓狼傳說啊等等啦，即係唔係淨係格鬥 game 嘅 SNK 都出過唔同嘅類型嘅 games 啦。大黑天咧，佢喺當時 SNK 度就唔係負責開發軟件嘅，佢係一個插畫家嚟嘅。佢講到啦，有好幾隻 game，包括餓狼傳說嘅人物設定咧係佢畫嘅。如果大家中意餓狼傳說，睇翻裡面兩個主角嗰啲造型啊，嗰種嘅繪畫嘅方式，嗰種畫咧就係大黑天嘅手筆嚟嘅。而家佢都有偶然去出下漫畫，同埋出一啲電子書籍去教人點樣畫漫畫嘅。喂，講咗咁多大黑天，喂，明明話一個女子佢唔好彩住2間凶宅啊嘛，關大黑天咩事啊？頭先字裏行間我都提及過，大黑天自己啦、家族同埋個妹都有靈異事發生嘛，冇錯，就係大黑天妹啊。大黑天個妹佢都算係女中豪傑啦，佢係工作係揸一啲貨車，包括係夜班都要揸嘅。香港唔係話夜班冇貨車司機，而係同日本有唔同啦。比方說喺日本度青森縣撈到一條藍鰭吞拿魚，唔可以一條啦，堆藍鰭吞拿塞咗上一部冷凍車度。第日你喺豐洲市場度食到嘅新鮮嘅藍鰭吞拿邊度嚟啊？青森縣度嚟。喂，點解可以咁快？咪就係撈到之後通宵，有人用冷凍櫃運到落去豐洲市場。咁呢啲某程度上就係大黑天妹佢哋嘅工作啦。女仔唔係話唔可以揸大貨車，咁因為小弟呢啲都係冇啲大貨車牌啦。第一喺日本度，除咗你駕馭呢部車咧，你要唔係好怕黑，因為日本有一啲高速公路以外嘅小路啦，唔係香港嘅馬路咁燈光火著噶嘛，黑掹掹，一個女仔你都要自己去面對呢個環境，同埋有時太攰嘅時候都要停埋啲公路休息站或者路旁度休息噶嘛。夜晚嗰個環境日本都幾係嘢㗎，咁所以呢一個大黑天妹咧，佢既然有啲膽識啦，租屋方面咧都唔會話怕，要一啲光光猛猛，總之最緊要係咩咧？平，咁自己儲下錢啊嘛。佢自己一個人住嘅，佢去租屋嘅時候同個地產經紀講，平就係一切。咁以為啱啱提及過，佢連住2間凶宅，咪特登揀凶宅嚟住。喂，佢唔係喎，佢同地產代理要求要平啫，冇話要凶宅。凶宅嘅定義，喂，基本上係人都知，你知我知，單眼佬都知啦。就係裡面有人曾經自由了斷啦，或者發生過命案啦，又或者日本嚟計啦，一個獨居老人佢自然地因病而歸天，但係因為佢獨居啊嘛，唔係馬上有人發現佢已經離世喎，咁佢個遺體隨住日子係會變化。當你發現嘅時候，個房東話：咦，冇交租喎，伯伯一上去，哇，變到咁樣，得返副骨嘅。咁呢啲狀況喺日本度都會定性為凶宅。咁當然啦，日本嘅凶宅嘅名稱同我哋唔同，佢哋叫事故物件嘅。物件係解做一個單位一個住宅咁解嘅。講返大黑天妹啊，既然唔係有心住凶宅，咁點解會撞到呢啲咁嘅狀況咧？佢要求係平，即係房東介紹間屋俾佢住。咁佢話嗰間屋咧係一間矮矮地嘅一個住宅嘅建築物啦。佢冇講幾多層，你當佢2-3層啦。嗰笪地咧就係一個房東佢家族擁有，嗰片土地上面起咗棟
唔係好多單位嘅個矮矮嘅住宅嘅建築物，咁而房東咧就住獨立屋喺佢對面嘅啲舊式嘅日本嘅咁樣嘅，相信都係木建嘅屋啦。中間有一條好窄嘅小路，未必可以成部大車去通過。咁但係呢條路就讓你可以泊如果電單車啊或者係單車就可以泊喺呢度，一個咁樣嘅土地嘅結構嚟嘅。大黑天妹就入去住，本來就好地地喎。頭先都講到啦，佢通宵工作㗎嘛。架車泊咗遠處度，行翻自己嘅住宅度，哇，都好鬼攰㗎啦！翻去嘅時候咧，就發覺房東嗰一家人咧係有啲異樣喎，就話地下即係日本人叫一樓啦，嗰層嘅時候嗰個玻璃度咧就發覺有個黑影喺度，就講一句説話，不斷重複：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啊！咁大黑天妹，咦，冇人喺度，咩事啊？咪半夜瞓唔着，起身舉例啦。佢想外出，但係屋企人唔俾佢出去啊。小朋友，但係唔係小朋友嚟嘅喎，只係成年人嚟嘅喎，好困擾。但係佢唔為意係靈體嚟㗎。咁佢翻咗屋企住，瞓覺過夜。咁過咗啲時間嘅時候，同房東佢反映翻。房東係個女人嚟嘅，咁佢話個敲門嘅時候啦，夜晚有一晚放工都唔算好夜嘅時候，同呢個女嘅房東佢講：你哋嗰邊夜晚啊深夜翻嚟嘅時候有啲怪聲傳出喎。咁房東係點樣嘅咧？首先咧就好瘦啊，第二咧就話佢咧出嚟咧就喺度咁拗你手咧係損晒嘅呢兩邊度，唔知佢皮膚病係咩事啊？係啊，其實咁嘅。因為咧，屋企阿老爺咧，佢有啲認知症，咁夜晚起身又話要出去，咁所以發生咁嘅事。大黑天妹明白唔係靈體，諗多咗，人嚟嘅，伯伯嚟嘅，咁冇問題啦，自己繼續去翻到佢屋企咁繼續工作。過咗唔係太耐，幾日到咋，就發覺房東嘅門口咧就動咗個牌出嚟，就話佢有人哋離開咗，係要守夜嘅。嗱，我哋香港就冇呢一種文化嘅。日本佢哋係會通知佢其他嘅鄰居有個牌動出嚟，或者如果你住單位的話，亦都可能你個單位裏邊有人離開咗啦，佢喺門口度會貼一個字出嚟，咁以示通知其他人呢度離開咗啦。咁我哋就都有嘅，咩點紅蠟燭、白蠟燭嗰啲，但係唔係我哋今次短片裏面範圍提及嘢啦。過翻去大黑天妹見到房東嗰邊動個牌出嚟，又話佢哋嗰邊老爺個名，原來真係冇幾耐仲離開埋添，唔使諗咁多啦，冇事冇幹。跟住有一晚佢又如常地揸完佢嘅通宵嘅貨櫃車，跟住翻嚟佢屋企度啦。經過呢條小路咧，又聽到房東嘅地下嗰層日本人叫一樓嘅，又有聲喎。喂，唔係話老爺已經離開咗嘅咩？呢次咧唔止黑影啦，係一個人好黑暗中貼埋個窗度喺度搲咗出，又係嗰句對白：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啊！黑天妹真係忍唔住，第二日又問下房東。嗰下房東嘅時候咧，就過咗唔係好多時間，唔知係咪老爺離開咗，即係心力交瘁要辦佢嘅後事。哇！房東嘅眼突出嚟得好緊要，同埋收縮得更加緊要，又繼續搲佢嘅兩邊呢啲手踭呢手袖呢個位，哇！即係損晒咁就係嘅老爺去咗啦。呢次係奶奶啊，係奶奶佢未去，不過咧又係要認知症，我哋直情要唔好講俾人聽，唔係幾人道。我哋暫時用啲布帶咁綁住喺屋企裏邊條柱度。咁我哋木搭屋企先有條柱啊嘛，你石屎樓就冇條柱啫，我石屎樓起俾你哋住啊嘛。咁所以佢咪就行埋窗邊度喺度講冇問題嘅，冇問題嘅咁。我大黑天妹又聽咗話冇問題，又算啦。唔係過咗好多時間喎，哇！佢又嚟咯喎，結果就見到房東門口度又動咗牌出嚟。呢次就佢哋嘅奶奶都離開埋。大黑天妹唔知係咪佢日有所思夜有所夢啦。當房東嘅老爺奶奶都離開咗之後啦，佢有一晚工作完翻到去佢嘅寓所度，一瞓覺就發咗個夢。夢境裏邊咧就一處墳場，有一個墳地，個墳地咧就掙開咗。點解咧？有一堆嘅骨頭咧就爬出嚟，咁喺度
就不斷咁講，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點解仲要講放出嚟？因為佢哋爬得好辛苦，未出到嚟。但係咧夢裏邊見到有一個唔知咩人隻腳咧，就揼翻啲人骨落去，人骨繼續講放我出嚟啊！揼，哇！一醒翻，當然亦都係好驚啦。但係半夜嘅時候醒咗，竟然又聽到聲，又係嗰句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啊！嗱，明明佢經過條小路嘅房東嗰邊屋企先係老爺，後邊係奶奶，有呢句對白啫。但係點解自己屋企度喺樓上傳聲落嚟嘅咧？雖然樓上有人住，就聽得清清楚楚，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嘣嘣，有幾下揼地嘅聲，就有啲似佢夢境裏邊有隻唔知邊個人隻腳揼翻啲人骨落去。哇！佢就又係好驚，跟住醒咗都好啦，就唔得啦，真係要揾又話房東去問乜嘢事啊？我樓上住客點解會咁樣啊？嗱，頭先都提及過，女嘅房東咧對眼突出嚟，其實大黑天妹都有少少常識，佢認為嗰啲叫甲亢嘅症狀，即係甲狀腺叫亢進症，好多因由嘅，壓力太大啊、遺傳啊，總之如果學名咁啦，甲狀腺嘅嗰個分泌過剩，咁所以隻眼突出嚟，亦都係人會消瘦啊等等，皮膚病就唔知有冇關係啦。咁但係今次出嚟嘅時候見唔到懷有甲亢症嘅呢一個女房東喎，係佢先生，你好啊，我係佢老公啊，大黑天妹。但係佢又好瘦，又係咁度搲，哇！你皮膚病係咪全家傳染嘅？你哋到底乜嘢事啊？佢就話：我樓上度有人去講，放我出嚟，放我出嚟！我知道你哋屋企嗰邊老爺奶奶都離開咗啊嘛，但係點解會仲有咁樣？你樓上住咗我哋個外甥，哎呀，報應啊，報應啊，報應嚟！喂，你講乜嘢？我完全唔明喎。我住到呢間屋就真係我報應啦，大黑天妹心諗。但係嗰刻呢間屋度又聽到放我出嚟啊，放我出嚟！咁多人講呢句乜嘢事啊？房東係男性嗰個房東，竟然喺佢背後傳啲聲音出嚟，又嗌放我出嚟。喂，老爺奶奶唔在世，邊個嚟㗎？佢聽到係本身同佢接洽開嗰個女房東。咩事啊？哇！呢家人太奇怪對唔住啊，我住埋今個月，我想搬。係啊，唔緊要啦，我做緊另外一個住客啦。但黑天妹就即時咁就揾另外一間屋搬，話咁呢間屋算唔算凶宅先？佢雖然間屋係冇人上手曾經咩離世咩性自我了斷，都係凶宅啦。咁就揾地產經紀幫手，揾咗另外一間嘅房屋。呢間房屋個結構咧係有啲似頭先嗰間，點似法咧？佢又係一棟嘅建築物，但好矮嘅啫，2層高，5個單位，1、2、3、4、5號室，下面有1、2、3、4、5 10個單位隔住，中間條小路對面又係一模一樣嘅結構嚟嘅，1、2、3、4、5上面1、2、3、4、5兩嚿咁樣嘅細單位，嗰個房東就填土地起咗呢叫做20個單位去收租。強調同頭先嗰個放我出嚟係冇關嘅。但黑天妹搬咗入去，諗住喂擺出咗9間屋，搞掂啦啩耶！結果入到去咧，又有怪事發生。佢係住5個單位裏邊下邊嗰層嘅其中一個。假設啦，1、2、3、3號室啦，103號啊，咁嗰度住好地地，對面嗰棟建築物頭先我講到隔條馬路咁上緊啦，中間啲車都勉強可以通過到嘅，但係成面土地都係同一個房東啊。咁有個伯伯喺度，嗰個伯伯咧好奇怪，幾奇怪，阿伯都係嗰啲啦。阿伯唔怕凍，喂唔怕凍啊，幾奇怪，我都唔怕凍啊。但係明明係寒冬嚟嘅，阿伯咧係着到好單薄，仲要開晒門，幾乎潑線。哇！阿伯點解會咁樣嘅咧？你咪食得補品多咁燥咧？咁阿伯有一日就忍唔住過嚟，咁嗰陣啱啱大黑天妹就洗完衫晾緊衫，咁阿伯伯就過嚟，小姐啊，我想反映下咧。點解你嗰邊咁多熱風吹過嚟㗎？雖然咧，我知道咧係唔關你嘅事，我感覺到係你上面層單位咧吹啲熱風過嚟，但係好熱喎。大黑天妹話：我唔知咩事喎，我又唔覺熱喎。阿伯伯，你唔怕冷親啊？着到咁單薄，我熱啊嘛。哇！我仲着咁多衫，我驚我熱衰竭啊！寒冬嚟嘅喎，唔緊要啦，每個人體質唔同。咁阿伯伯翻去佢自己嘅地方度住，但冇幾耐啦。收到消息，伯伯咧
就平板咧就健康有問題，累低咗咧，送咗去醫院度。咁呢啲一切都係阿大黑天會聽其他住客同埋阿房東交代翻嚟。但係奇怪就聽到呢個消息，伯伯明明入院咯，大黑天會第二日開完車翻嚟屋呢個咁嘅單位咯，咦又見到伯伯喺度嘅，又話入咗院嘅，咁快出院啊？伯伯啊，你出咗院啊？我擅自出院，點解啊？你俾唔俾個醫藥費啊？因為日本我哋要買保險，唔係話香港有咁多公立噶嘛。唔係啊，留喺個醫院度啦，我會冇命噶，我所以幾大都要你離開醫院度翻返呢個單位度。吓，咁都得？咁呢啲咁大個人你阻佢唔到。過咗一兩日啫，收到個消息，房東講翻嚟，話伯伯擅自離院喺屋企度病棚累低咗，所以送去醫院嘅時候救唔翻。哇，咁奇怪嘅，我唔好理佢啦，由得佢啦。伯伯可能真係咪到年紀冇屋企人咁，有啲認知症嘅問題啊？房東好快揾到另外一個人嚟住，都係伯伯嚟嘅喎。咁可能嗰處地方租金比較平，咁所以啲伯伯自搬咗入嚟住啦。呢次呢個伯伯咧就最初入嚟嘅時候冇事冇幹嘅。據大黑天妹形容就係個人好溫順，好友善嘅。阿伯伯你好，咁打晒招呼。哎呀，小姐你好啊，你咁有禮貌，好地地，好和藹可親嘅。但係阿伯住咗冇幾耐咧，就性情大變，無端端做咩啊？做咩撞到我啊？你咩事啊？咁樣我變得性格好粗暴，好似判若兩人咁。我到底你發生咩事咧？有一日大黑天妹翻屋企度，見到呢個伯伯又嚟了，又唔怕凍，明明寒冬嚟嘅喎。呢個伯伯唔單止開晒門，着到好單薄，最離譜係點啊？哇！仲攞啲水喺度搭落自己個身度，啲毛巾咁濕嘅嘅，帶啲水落嚟先，帶啲水落嚟哇！真係咁熱？唔係喎，大黑天妹話：喂，今日得個幾度？哇！我都凍到噓噓聲喎。阿伯，你竟然可以着到咁單薄，帶啲水上身？呢個環境咩事啊？咁伯伯就話：熱風啊，啲熱風吹埋嚟啊，吹到我好熱啊！又熱風，上一手呢一手，伯伯都係好異常，成日話有熱風。明明大黑天妹話冇理由㗎，我樓上單位又唔覺有人住，點會吹熱風過去？喂，熱風啫，對面單位點會咁熱啊？我唔理你啊，算數，諗住翻去正常生活啦。跟住就收到個消息，哇，嚇到阿大黑天妹咧，傻咗，衝出嚟即刻攞個滅火筒。點解啊？頭先話嗰個伯伯咧喺度濕咗毛巾，喺度搭落自己個身度，喺度降溫嘅。後尾至知道嗰啲唔係水嚟嘅，要加一個字，唔係水，係火水。唔知大家有冇睇過神奇四俠 Fantastic Four 呢一套嘅漫畫或者電影啦？裏面有一個角色，佢叫 Human Torch， 中文譯做霹靂火。大家如果唔知，上網 search 翻係點啦。伯伯用啲火水搭咗全身之後，佢就變成咗 Fantastic Four 神奇四俠嗰個霹靂火。大家想象到，所以大黑天妹即刻攞個滅火筒，射翻熄佢，送去醫院就已經反魂乏術，都係升咗天。哇！跟住覺得連續一個兩個伯伯離開唔再講，仲以為同熱有關，話熱風喎，好熱喎。點解咁噶？後尾就唔得啦，一定要叫呢個房東嚟跟一跟。房東我係大黑天妹，連續兩個伯伯都係咁樣，話我樓上咩有熱風嘅咩成？嗰個房東就熱風，兩個都咁講。如你所知，樓上冇人住好耐㗎。係啊，但係咩事？實不相瞞啦。嗱，小姐，你間屋真係唔係空宅嚟嘅，我唔會呃你嘅，因為有法律責任噶嘛。真係冇人喺呢間屋度離開過喎。咁但係你對面就連續兩個啦。不過你樓上咧都算空宅嚟嘅，因為你樓上嘅時候都係住咗個老先生。佢當時咧離開嘅原因係冇可疑，警方話嘅。但我發現嘅時候就好驚，佢唔知點解咧，入到性情大變，跟住話好熱喎，會有幾熱啫？寒冬喎，好熱，咁我唔理佢啦，幫佢唔到。直至有一日，佢無端端咧就攞個頭冚埋阿麥度，咁將自己送上西天喎。報警就警方話冇可疑，冇人傷害佢，佢自己搞掂自己啫咁。咁我咪當冇嘢咯咁。咁大黑天妹就話唔得啊，房東可唔可以上面個單位睇一睇咩事？好啊，俾你開門俾你睇一睇咯。咁攞鎖匙開，點開唔到門嘅？冇理由㗎。咁唔緊要，我叫鎖匠嚟聽，我個相熟嘅，準備落去打電話。心口痛嗱，
房東唔係扮嘢。大黑天妹見到房東真係心嗰度啊，唔得，我要翻去唞。無端端心絞痛喎，幸好房東就冇事，但開唔到個門喎。咁結果唯有等一等房東再用第啲方法去開上面嘅單位度門咯。第二日啦，大黑天妹發現地下，咦？點解我單位有啲咁嘅嘢？咩嚟㗎？一個男人一個人名張證，我假設啦係一個日文叫警備員，即係中文叫做保安員啦，看更嘅一個證件。點解咁樣啊？房東話：我屋企無端端，係咪你琴日你跌咗喺度個？點有呢張證嘅？房東話：喂，唔係嘛？你咪嚇我嘛？呢張證咧個名幅相喺你樓上咧自己冚落硬物度，將自己送咗上西天。嗰個先生佢在世嘅時候嗰張工作證嚟㗎。個地板唔會穿窿嘅，點跌咗落嚟㗎？大黑天妹嚇到，房東對唔住啊，我唔理咩原因，我又想退租嗱，所以佢住嗰間屋冇事，但係連續2間都算凶宅嚟嘅喎，佢咪好好彩咧嗱。凶宅未必大家住過，但係大家有冇遇過啲咁奇怪嘅鄰居樓上樓下咁咧？又可以留言區話俾我知喎。下條短片再見，拜拜。